Hello，大家好，今日帶嚟一個恐怖故事，個名叫做《雨夜來電》。有一晚個雨落得好大，陳峰呢喺個沙發入邊睇緊電影啦。個座機突然間電話響咗，呢個年頭幾乎都冇人打電話，淨係得啲詐騙電話嘅啫。但係佢都接咗啦，對面都只有雜音，好似嗰啲收音機冇信號時嗰啲電流聲啊。佢喂咗幾聲，正準備吸線呢，突然間就聽到一個極其微妙、斷斷續續嘅女聲啊，好似隔咗一層好深好深嘅水。救我啊！呢度好黑好凍啊！陳峰以為係惡作劇啦，鬧咗佢一句就掛咗啦。但係過咗5分鐘，電話又響咗，仲係嗰隻聲。你點解唔嚟搵我啊？我就喺你床下底啫嘛。哇！佢突然間心頭一緊，下意識咁樣耷低咗個頭，望咗下沙發同埋地板嘅嗰個間隙啊，黑掹掹嘅，乜嘢都冇。佢咁樣笑咗笑，哈哈，關咗電視準備瞓覺啊。就喺佢瞓低熄燈嗰陣時，個壓室嘅座機分機突然間發出咗刺耳嘅聲，佢驚醒啊，牛咗一下，喺黑暗之中咧攞起咗個聽筒。呢一次把聲變得好清晰，仿似就喺身邊咁樣喺度講嘢啦，仲帶咗一點點潮濕嗰種水氣。我而家就喺你身後邊啊！陳峰傻晒啊，冷汗濕晒咗個睡衣啦。卧室入邊都得佢一個人，佢清楚咁樣記得係自己係閂咗道門嘅，佢仲可以聽到自己嘅心跳聲，跟住仲有電話入邊傳嚟嘅一種黏稠液體滴落地板上嘅聲啊！佢唔敢回頭，只可以斜斜啲眼咁樣望下嗰個床頭旁邊嗰塊鏡入邊個反光啊，個鏡入邊呢，睇到佢身後係冇人噶，得嗰個卧室門安安靜靜咁樣關實嘅。佢鬆咗啖氣，以為係自己嚇緊自己啦。但係個電話入邊安靜幾秒之後，又傳嚟咗嗰把聲啊！呢次帶嚟咗一種失望同埋困惑。哦，唔好意思啊，睇錯咗啊！原來你屋企樓上個卧室個床底下同樓下個位置唔係好一樣啊！我係喺樓下個黃阿姨個卧室入邊啊！即刻電話就吸咗啦，跟住樓下就傳嚟一個慘叫聲，係黃阿姨嗰把聲啊！跟住成棟樓又安靜翻啦。陳峰突然間諗起，佢樓下上個星期就搬空咗啦，黃阿姨早就搬走咗咯。啱啱嘅慘叫聲，究竟係邊個喺度叫啊？